最中意就係呢件褸，咁係一個 casting 嘅一件褸，有一種classy 嘅感覺，又有 pattern 又有 navy blue， 一定贏㗎啦。葡萄 inspiration 係嚟自於迷宮花園，好多綠色啦，好多綠意喺側邊啦，咁令人行嘅時候好舒服啦，好 architectural 嘅設計嘅。佢哋呢間咧就係入一啲好特別、好多唔同嘅貨嘅牌子，係有一啲淨係呢間有嘅，第日自己嚟係要逐件試下，睇下邊件最啱我。我自己都幾中意今日呢一個 outfit 嘅，咁佢就係嚟自咧辣椒呢一個牌子，佢個洗出顏色我覺得好特別啦，咁同埋咧佢個領咧係做咗唔同嘅拼料㗎，我覺得成個感覺都好日系嘅風格。咁我今日咧就着咗一套 Codera 嘅一個 outfit 啦，咁佢咧好中性，襯裙襯衫都可以。我今日咧就着咗一件嚟自 Style 嘅一個 boxy 嘅 top 啦，再着咗一條 In Good Company 嘅 Bondi Pants， 好舒服我覺得。佢係一種好寬鬆嘅 cutting 啦，唔會有一種好局促嘅感覺。